喂，你好，這裏是入境事務處。衛生部最後緊急通知。妖，喂，我啊，夠鐘開台啦。傾歡迎翻到嚟傾完啦，我依然都係嗰個節目主持人阿基啊。哇！宣示主權啊！我係男人傾 A.V. 啊，唔係男人傾 K.T.V. 啊，笑死！男人傾 A.V. 我喺個 I.G 度問咧，有冇 friend 咧有啲深刻印象嘅 M.V. 啊？跟住啲仆街仔回我 A.V. 問號。哦，即係啲男人都係聽到兩個英文字有個 V 字嘅，都去咗嗰邊噶啦會。就算我頭先我個腦係想講 KTV 都直接去咗 AV 嗰邊咯。真係巴西很潮濕都睇成呢個。就係啦，要俾人聽咩嘢？肥婆很鹹濕。咩西關去濕？係西關去濕咩？係西關去濕，肥西很鹹濕，跟住最後變咗。肥西很鹹濕。唉，求其啦。喂，即係我哋呢個 topic 咧，本來係承接住歌詞之後諗住講噶嘛。咁快要添食，估唔到。又唔係嘅，我哋冇乜 topic 想講咧。冇乜 topic 啊，即係嗱嗱聲試一試啦。幾窮啊！好啊，所以今日我哋嘅 topic 咧就係想傾下我哋好有 feel 嘅 MV。咁啊，最近都有幾隻 MV 跑出啦，香港 Dear Jane 嗰三部曲啊，浩然同阿高小曼，仲有第四部曲啦，嗰隻叫咩名啊？第四部曲叫咩啊？咩流淚咩流？你流淚你我流淚，所以我流淚。係啊！但係隻歌我覺得麻麻地。啲回覆話咩啊？隻歌嘥撚咗個 MV 啊嘛，好似 AI Gen 出嚟咁咯，我覺得隻歌。好串啊！啲人真係將所有 Dear Jane 勁嘅嘢咧就擺晒入邊咁樣咧。個 AI 知道 Dear Jane 最勁嘅嘢就係袁澧林拍嘅 MV 咯。佢就 jam 埋喺呢件事嗰度咯。唔係咁呢個係佢哋嘅 marketing 知道。因為好似話10年後㗎啦。你應該咁講，Dear Jane 啲歌咧可能冇乜人聽啊嘛，定佢哋有危機啦，所以唔係好多人聽 MK 經典。所以就要呢個時候挖翻啊袁澧林同啊呢個浩然出嚟啊！哦，即係最近啲歌冇咁多人聽，啊、所以佢要我唔知啊呢啲，我覺得佢係想扮 Juno 咯。Juno 又係就咁講啦，又係我哋嘅 MV 之神啦。我覺得 Dear Jane 其實最好睇係 Stephy 嗰一個咯，反而係。Stephy 有拍過邊個啊？有啊，咩到底發生什麼事嗰個咯？到底即係有藏歌同係啊，有藏歌嗰個 MV， 我反而其實中意多過袁澧林。嗰個我唔 OK 喎。有 Stephy 嗰個咧，我反而覺得咧，佢咪另外揾咗個女演員扮學生嘅。阿太妹咯。我覺得嗰個女演員我唔識佢啦，但係佢俾我感覺咧，佢入邊嘅演出咧，有種太烚熟狗頭嗰種，有種淫味喺入邊咯。人味定淫味啊？淫味啊！又 OK。跟住我睇到好出戲咯，所以我覺得唔係即係我唔係覺得佢性感啊，但係我覺得佢好似好姣咁啊喺個 MV 入邊。一齊喺度舐個雪糕嗰啲鏡頭，即係嗰種發晒姣嗰種。唔係，我就係話好啱嗰隻歌咯。點解太妹大個變 Stephy？ 到底發生咗什麼事咧？我就覺得係咯，幾夾啊！我其實中意呢個 MV 咯，Dear Jane 系列。我就點都撐呢個三部曲嘅，因為我 exactly 就係浩然本人咯，係咪先？嗰期分手啲人係聽呢三隻歌噶啦嘛，嗰啲咩經過一些秋雨冬啊嗰啲咧。係每個男人都幻想自己係浩然咯。死啦！我突然間醒唔起三部曲係講咩啊？佢嗰啲咪就講佢哋喺後巷，係啊喺後巷度識，跟住靠中間嗰部曲咧就係阿浩然開始冇咁中意高小曼啦。跟住第三部曲咧就係佢哋分咗手，跟住阿浩然好撚後悔。嗰個係抄五月天嘅 MV 噶嘛？最後嗰部曲係抄又係睇演唱會，跟住喺出邊撞到。但我之前我咪講過咧，我咪話我以前嗰個 ex 好中意周國賢啊嘛。係你跟住我之後真係睇演唱會，我係真係見到佢哋兩個一齊。知啦，真係睇嚟真係 hurt 得你太深啦，次次都要講一次。好撚痛啊！真係。阿基伯講過㗎啦，食藥啦係時候係啊。咁而今集佢就係點啊？個劇情去到點啊？佢哋10年之後，今集好似話佢哋10年之後又即係佢哋變咗朋友，但係因為佢哋太喜歡對方啦，佢哋經歷唔到多一次分開，咁啊就只能成為朋友咯。方大同與薛凱琪，但係隻歌真係嘥咗個 MV 咯，啲人話。
我都覺得係啊，我都覺得有少少好睇嘅，不過又咁唱極都唔即係死唔斷氣咁咯，個旋律好似嚟嚟去去都係個過山車都係喺度上上落落咁咯，係咯。係啊 ，AI Gen 出嚟嘅 DS 情歌。另外有一隻 MV 都正啦，唔講 DS Gen 就係阿 YT 同埋 Yoshi 嘅1994啦。YTTY 係嘛呢個？呢期都好紅啦，嗰隻佢係致敬咗呢個港產片噶嘛。係啊，好多港產片嘅動作啦、黑社會啦，跟住友情啊，係啊，嗰隻正啊，古惑仔啊嗰啲嘢咯。你有冇睇嗰個？有，炒咗架波子啊嘛，最後成架波子轉咁樣幾抌本嘅，但係啲人唔中意佢抌本啊嘛。點解啊？呢條友即係 Tyson Yoshi 本身咧，嗰個感覺咧係點講咧？好想成日晒錢啊！話佢，有啲即係佢拍親 MV 咧，都同人講我用咗幾多錢拍，幾多錢拍。跟住有啲人咧，即係唔係我立場啊呢啲，就攻擊佢話：你次次都係燒錢拍嘢咁樣嗰啲。佢係致敬港產片啫嘛。咁以前阿成龍揸住架車喺個屋村度炒落嚟都係唔係話佢致敬唔致敬啊？啲人唔中意佢下下出嚟宣傳 MV 咧，係用錢嚟宣傳啊！即係啲人好撚煩噶嘛。但係佢又冇宣傳到好似嗰啲杜拜富豪咁喎，即係嗰啲杜拜富豪咪搭飛機啊、坐遊輪啊嗰啲，佢又未到嗰個 level 啊。唔係，佢每次宣傳就係講佢自己啲 MV 拍咗幾多錢，啲人話你用呢個做賣點咁樣講，咁但係我覺得喂，好嘅嘢係用錢堆砌㗎。咁每個人嘅賣點都唔同㗎啦，佢係中意攞錢推啊。佢係真係用咗咁多錢，佢講又關佢撚事咩？我覺得有啲人就係為屌而屌咯，就係即係針佢呢啲嘢，我覺得有咩好針啫？咁人哋攞嚿錢出嚟做正經嘢有咩問題咧？我又覺得就算佢用錢嚟堆砌啲 MV 都冇問題啦。咁你啲青春少艾拍得靚咪得咯？青春少艾你又話佢攞個身材出嚟？又話佢靠後生，乜都揾嘢屌啊，係啊，係咯，乜都揾嘢屌嘅喎，你哋真係，我覺得就係做到件好事，佢燒咗件錢，燒得值得就得咯，我覺得係，即係呢一個，我對呢個 MV 我覺得拍得好嘅，但係我哋話係咪咁大感覺啊？都有感覺嘅，我難得香港出到啲咁得意嘅嘢，係即係得香港有 feel 嘅嘢咯，呢啲係，佢講翻以前啲，同埋我中意佢咧玩翻嗰種90年代嗰種曲風同埋唱腔，係。唔中意，反而我你唔中意啊？又係啲嗰啲 Juno 嗰啲寂寞咒語都係玩翻90年代嗰種曲風啊嘛，佢係特登玩翻嗰啲古惑仔嗰啲，係咯，即係最尾隻歌唔知點完就慢慢拉低佢嗰啲，又做翻呢啲啦，就係咁重複嗰句同一句咁 repeat 咁洗翻個腦咁嗰啲旋律啊嘛，係咁噶啦。歌我麻麻地，我反而覺得老土，但係佢明埋老土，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即係佢又夾翻個 MV，夾翻個歌咯。你可以睇到游學修打鳩嗰個咩啊？打鳩嗰個雲浩影，幾中意阿游學修做呢個奸角喎，做得幾好啊！我都覺得阿。我發現咧，即係唔好話我唔中意游學修啦，即係當有啲演員，即係啲人咪唔中意姜濤啊咁樣嘅，有啲人又即係當佢有少少觀眾對佢嘅負面形象咧，其實你逼佢去做奸角咧，佢就好好睇㗎，我覺得。係啊，好似阿姜濤喺《盜月者》入邊做呢個又係黑社會大佬個仔咁樣咧，又係嗰啲好好睇喎！即係你見到佢嗰種藐嘴藐舌咧，唔同嘅一面奸起上嚟，係啊，唔係唔同嘅一面啊！即係大家都討厭佢，然之後佢又做呢個奸人，我就覺得好撚正咯！呢個奸者。即係佢做主角就唔中意啊！你中意佢俾人打反而係啦 exactly。OK， 即係好抵死啊！佢最尾喺架車度咪爬出嚟啊！真係好憎佢，我覺得又唔係佢做得幾好。我好中意佢嗰個奸嗰個樣啊！即係佢有個樣又係有少少人笑嗰啲邪你笑嗰啲係啊！嗰種邪氣咧，好中意佢做呢啲喎，反而係咁即係證明佢演得好咯。我覺得係啊 OK 啊，佢演得唔錯嘅。但係佢演啲正經嗰啲又唔係好似咯，佢演奸嗰啲又唔係佢最近演聾人，我覺得好似喎。聾人係咩嚟？唔係啞仔啊！我冇睇啊，我未睇啊。好啱佢做咯，又係佢嗰啲火爆性格，但係佢係啞嘅。佢就係靠手語嘅咁嗰個佢。即係我首先覺得佢做手語都難做噶嘛，咁我覺得係佢做到咯。即係咁講個角色好啱佢咯。不過我麻麻地，你之後分享有一個 MV 都係嘅，我麻麻地咧啲 MV 或者啲藝術作品上 buff 啊，上 buff 係即係俾咗一啲設定佢懶煽情係嘛？係啊，懶煽情呢種嘢唔中意。OK，咁而家講咯，你既然都
踢到咁靚啦今日。喂，死啊！今日狀態好差，琴晚去完嗰個之後。係啦，你啲 social 之鬼啊！你直頭係 social 之唔鬼唔到啊！琴晚真係，唉。講下邊個先啊？嚟啊！我先定你先啦？你想？你話事啊？我話事啊！我先咯。你先咯。有稿讀可能好啲啊！我而家。嚟啊！你讀咯。就咁啦。就咁啦。精神好差，就咁。我第一個想分享，我認為有 feel 嘅咧，就係好多都係台灣嘢。我今次揀嗰啲。台灣，因為台灣啲 MV 係好㗎。台灣拍嗰啲 MV 有劇情啊。好，我第一個覺得有 feel 嘅就係呢個周杰倫嘅退後同埋我不配呢兩隻。周杰倫系列。係。兩隻歌我都中意啦，退後中意多啲，但係我想講我不配多啲嘅，你俾我講我不配啊。好，你講啦。你有冇睇過啊？應該有睇過啦呢個。我睇過，但係唔記得咗。就係講做周杰倫唔容易啊！係呢隻係啊，就係講做周杰倫唔容易，即係做一個巨星唔容易。因為佢要拍拖咧係要以前仲有狗仔隊嘅年代咧係好難帶個女仔，一拖女就上東周刊頭版。咁啊有啲似阿金秀賢咁啦，搞靚妹啊嗰個。搞靚妹咁咯。但係而家係點解揾到佢啊？佢唔係喺條街。其實我本來覺得咧，金秀賢係冇乜問題嘅。但佢真心相愛咧，如果我唔知道個靚妹死咗咯，所以我本來覺得金秀賢其實 OK 嘅。係咩？個靚妹死咗，我冇。你唔知啊？你唔知啊？屌你！我唔知啊！我而家真係完全冇留意呢啲嘢啊！我呢幾日。我覺得佢本來搞靚妹，我覺得係冇事，係 OK 嘅。係。因為男才女貌啊，係咪先？佢嗰陣時最紅噶嘛，金秀賢溝佢嗰陣時係來自星星的你嗰陣嚟噶嘛？唔係。哦。點解話佢搞靚妹咧？係因為佢嗰陣時金秀賢27歲，而嗰個女仔我唔記得叫金咩啦。15歲。係啊，嗰陣時就15歲。跟住咧？然之後就一齊咗，但係一路其實嗰個女嘅，我哋使揾翻叫咩名先啊？專業少少。嗰個女嘅就叫金蔡倫啊。OK。咁呢個金蔡倫咧就係童星嚟嘅。哦。就以前就都拍過好多戲㗎，但係我唔講咁多啦。同埋點解咁大迴響咧？就係呢個女演員佢最近喺金秀賢生日嗰日佢自殺死咗咯。哦，殉情定點啊？然後點解死咧？就係話因為佢呢個金蔡倫呢個女演員咧，佢就係早幾年係因為酒後駕駛啊。哦。然之後就要賠錢，然之後又搞到個形象好差，然之後就 Netflix 啊嗰啲廣告商咧就要佢追佢，即係要佢賠錢啊呢啲違約啊嗰啲咁嘅嘢啦。基本上呢個女演員嘅事業就要一落千丈啦。係，但係金秀賢就冇理佢啦呢單嘢。因為佢係經紀人公司咧，係金秀賢做老細嘅，而呢個女演員都係金秀賢嗰間公司旗下嘅員工嚟嘅。經紀人公司就幫佢俾咗賠償咁啦，跟住佢就一路咁還錢啊，之後最近就話唔知點解嗰經紀人公司咧就send 咗張7億嘅韓元嘅欠款俾呢個女嘅。唔係好難啫，你由於遊戲玩3 round 都攞到啦7億嘅話。就話呢個係象徵式意義，話 send 俾佢啫。跟住呢個女嘅就一嚟佢就同阿金秀賢分咗手啦，二嚟佢事業又低啦，跟住佢又要覺得要還呢筆款項，跟住佢就壓力過大，而且佢喺同阿金秀賢求救嘅過程中咧，金秀賢係完全唔理佢，跟住佢趁金秀賢生日呢一日自殺死咗咯。跟住而家就成個 fact 就喺度講緊呢件事啦。即係而家就係話金秀賢冇義氣，唔幫舊情人咁樣。啱啊，越挖越多咯。即係嗰個主要唔係話佢搞靚妹，嗰個問題係話佢冇義氣。但係咁個女仔自己冇咗形象，咁我作為公司我都幫到盡啦嗰下。同埋呢個女仔呢幾年都係咁被網暴啊。哦，係啊，韓國嗰啲好勁噶，嗰啲網暴。係啊，好撚勁啊！就因為佢死咗，所以就件事就越搞越大，就越爆越多料咯。又話咩以前唔知幾多歲又墮過胎啊，跟住又呢樣又嗰樣，跟住越挖越多嘢啦。估唔到你係完全唔睇韓國嘢，但係你咁熟呢單新聞。唔係，因為我呢期唔夠瞓啊，我夜晚就喺度睇 Fat 咧，跟住就係咁碌到咧喺度睇咯。哦，係啊，你睇一個就俾翻7個你下面嗰啲啦。係啊，佢哋係咁樣嘅，嗰啲演算法好古怪。啲 fans 成日話我中意靚妹㗎嘛，屌！
哦，唔係，呢個要唔要 cut 幫你？你真係定點㗎？我唔想咩啊？我唔想俾你拉低啊！你師兄，你唔好亂講嘢啊，大佬！我仲想撈㗎。唔係有啲人咪話金秀賢係一早已經暗示咗佢會搞靚妹啊嘛？啱啊！話咩？佢41歲嗰陣時嘅願望就係要娶呢個21歲嘅靚妹咯，同埋要呢個靚妹為佢而死咯。唔係啊，話當年佢紅嗰套劇係咩？外星人啊？來自星星的你啊！207歲要追個22歲嘅靚妹啊嘛！追個20幾歲咩？唔係追個40歲嘅20幾歲啊？記得咗啦，我冇睇啊！我唔乸追個女人，唔撚追韓劇㗎，我最憎韓國人。你阿媽追啊嘛，你阿媽追點都知，我女朋友追我就知呢啲咁樣。我唔係啊，我阿媽唔追啊，我最憎韓國嘢同你講。我最多聽韓團咯，我都唔睇韓國。OK，韓團都係你熟過我啦，講到尾。都唔係好皮毛嘅，係 anyway。係咯，成件事就係咁啦。而家講翻周杰倫都係啦。周杰倫個 MV 就係講呢個同明星嘅戀愛咯，可以話我不配。明星溝凡人咯，就係做周杰倫唔容易，但係做個女人更難咯。我睇到就係。咁你覺得正喺邊呢？冇啊，就係正有嗰個年代感啊！仲有狗仔隊影明星啊！而家啲狗仔隊即係都冇晒八婆雜誌啦。但係你嗰陣時你嗰個年紀去睇呢個 MV 係覺得好啱數噶嘛，因為嗰陣時仲有即係啲明星仲有拍拖，係大家好關注嘅一件事啊嘛。但係你大個翻睇翻就覺得哇，好有回憶喎，因為我相信而家即係你周杰倫再拖女，咁你有咩新聞價值？唔好話有冇狗仔隊啊！而家係啲明星直頭將自己嘅生活咧都擺晒上 IG 啊。係啊，公開俾你睇咯。而家啲狗仔隊係報個明星 IG 講過啲乜嘢㗎？啱啊，冇嘢睇㗎，佢哋冇存在價值㗎。依下，但係呢個 MV 睇得翻佢哋咯，我覺得。即係以前我哋同啲明星嘅距離係好遠㗎嘛。佢而家就係懶貼地㗎嘛，要做到。即係而家直頭佢哋開個 IG 直播咧，你喺個回覆度咧，佢會應你㗎。佢答你㗎，係啊，張家輝都要玩 Fresh 㗎，而家係咁樣㗎。係啊，所以就係嗰個年代感咯，我睇到我中意翻呢個，同埋嗰陣時睇係真係覺得幾勁嘅，即係覺得周杰倫後面嘅女仔默默支持佢，跟住之後嗰種即係佢得咗獎，你又唔可以恭喜佢。哦，即係我男朋友係周杰倫喎，幾威啊呢件事，但係你唔可以講。我男朋友係金秀賢啊，佢都冇得公開啦。你都唔可以講啊，係啊，即係嗰個咁嘅代入個女仔就覺得哇，嗰種悲涼咧，佢又揾個畫面拍翻俾你咧。係啊，佢而家又配翻佢嘅歌咧。唉，佢就好似真係拼死咁樣咧，就係想啊金秀賢都想承認佢對佢同佢有一段情咁咯，但係金秀賢就唔理佢咯。係啦，總之有個女人後面喺度支持你。跟住周杰倫作翻隻歌同佢講我唔配啊，即係唔係個女仔同佢講唔配喎，係周杰倫作翻俾佢聽我不配啊，我不配你嗰個背後嗰個支持啊，配合埋個 MV 我就覺得。但係我覺得你中意呢個 MV 有啲奇怪喎，點解呢？你又唔係咩名人嚇你代入做周杰倫一次，嗱呢個好有代入感啦，尤其是代入周杰倫。你要代入周杰倫？可以啊，佢有一個位可以好代入周杰倫啦，就係佢喺張床度，有一個第一身睇住個女朋友喺張被嗰度擒過嚟。OK，呢個係啊，你中學生睇好衝擊㗎，唱 K 嗰陣係啊，呢個你好最代入周杰倫就係呢一 part 啊，嗰啲咩俾狗仔隊追啊影嗰啲代入唔到嘅其實。咁另一隻退後我會代入到多啲嘅。其實都係又係年代感嘅嘢。佢有啲似1994咯，但係佢喺嗰陣拍就啱數啦。嗰陣係拍我哋嗰陣時台劇好興㗎嘛。係呢個就係完全係老土台劇嘅劇情嚟嘅，又老土啦，又黑社會啦，係啊係啊，純情嘅女主角啦嗰啲咯，係啊，佢根本就係將個台劇跟住縮短變咗一個4分鐘嘅 MV。喂，話唔定咧，你將呢個 MV 咧，你換咗1994 YT 嗰隻歌咧，都 match 翻咧。唔啱唔啱唔啱，呢個唔啱。1994太 match 嗰隻。咪又係咁，咪係咁，咪啲古惑仔。嗰個檔口俾人搞，跟住佢走翻去揾人算賬，係嘛？呢個係周杰倫1994啊，呢個係。你係咪睇完1994先揀㗎？唔係，我自己唱親 K 睇呢隻咧，我都中意嘅。點解咧？即係帶翻我去細個睇台劇嗰個感覺咯。哦，我覺得哇，好有年代感啊！台灣嗰啲咧，好 MK 啲歌咧，佢都係
呢種 MV style 咯，即係嗰啲係啊古惑仔啊嗰啲咩 FIR 嗰啲都係。跟住俾人追殺啊，同埋佢哋一定要騎呢個電單車咯，個女嘅喺後邊攬住佢啊，頭破血流咁樣，跟住走過去揾個女仔咁嗰啲有呢啲劇情啦，佢都係呢啲啦。即最好笑佢好睇就係佢嗰啲台劇嗰啲幽默啊，點樣幽默？打下嗰陣，等一陣先，跟住我走去撩個女仔，跟住我走去買杯嘢飲嘅嗰啲，即係台劇嗰啲老土情節啊，就係喺入邊睇翻咯，我哋好中意咯。佢哋成日都開片之前咧扮唔打咯，擰住面跟住擰住頭一拳，跟住就出拳衝埋去嗰啲。日本都有嘅，日本都有呢啲嘅，成日都玩偷襲。日本古惑仔都有嘅。我哋香港嗰啲就鬧痕嘢就打噶啦嘛，我哋又唔係咯，台灣嗰啲。啊，你講起呢個咧，佢又係，我記得佢打人咧有一個，我覺得佢幾型嘅，就係嗰個有個古惑仔喺度玩殘。跟住佢喺度幫阿 Hebe 算賬啊嘛，跟住佢喺個巷嗰度一嘢捉住個鏟，跟住一個後踭咁樣執個古惑仔咧，幾有嗰個古惑仔打交嗰個 feel 啦，同埋有啲李小龍影子啊，我覺得嗰下。我相信佢係李小龍嘅。佢係抄李小龍嘅嗰下，但係我覺得抄得幾有型嘅嗰下，我幾有印象係呢個 MV 咯。好啊，即係呢兩個 MV 就係帶翻我僆仔睇台劇嗰啲老土，同埋。即係周杰倫啲 MV 係有呢啲幾好睇喎。好啊，佢就係簡單直接，好睇，唱親 K 都睇埋佢咁樣咯。既然你玩到情懷啊，我點樣駁你好呢？我嘅下一隻，你用咩？你出咩卡啊？情懷嘅話，咁啊，既然你講台灣，咁我就將周杰倫歸納為一個台灣嘅 MV 啦。咁我不如都講翻台灣嘅 MV 啦，好嘛？嚟！我覺得台灣嘅 MV 其實係好撚多都好睇嘅。我都覺。我呢隻就同我又係兩隻嘅，台灣我有兩隻嘅，就係五月天嘅乾杯啊，係撞咗噶啦呢個。轉眼呢個我哋撞咗噶啦，乾杯。一齊講乾杯啦，咁我哋一齊講乾杯啦。乾杯先。乾杯佢係夾埋隻歌係好正嘅，首先嗰啲歌詞咧。會不會有一天？係啊。係啦，佢嘅歌詞就係講咧。會唔會有一日係時間可以倒流啊？翻去我同你嗰種戇鳩鳩嘅歲月咯。跟住其實佢 MV 正係點呢？佢 MV 就係講生死。佢係一嚟佢係講生死，二嚟佢係用一個第一人 POV 啊，即係第一人嗰種視覺去拍晒，係拍晒你成個人生啊！喺3分幾鐘入邊，好撚正。佢係由細到大，你慢慢成長。唔係一開波佢點樣由細到大先？佢喺個病床嗰度開始啊！係病床。佢一擘大眼見到個老婆，佢就係聽到嗰啲咁嘅醫院嗰啲心跳機咧，啲嗰啲咧。佢一開頭係你已經就死。跟住鏡頭一黑，你就翻返去細個咯。唔係，佢望住塊鏡，見翻自己咁熟嘅，係望咗肥仔係嘛？跟住之後就由個小學生肥仔開始去做啦。翻返去細個老師仲喺度睇《龍珠》添，佢一開頭係喺個櫃籠睇《龍珠》係啊。跟住講佢翻學，跟住咩啊？跟住上大學，跟住服兵役啊，啱翻工，跟住識老婆。第一次睇 MV 啊！睇 AV 第一次翻工，跟住第一次識係啊，跟住俾阿媽撞破啊，嗰啲青春回憶啊，就喺晒一個 MV。跟住最後講佢又生咗個仔啊，跟住係啊，跟住仲有咩啊？仲有啲咩？即係佢每次 cut shot 都係個鏡頭好似隻眼皮咁樣由上而下咁黑咗一下，跟住就下一下個人生階段你就長大咗啦，即係好似我同你咁啊，我同你個人生。一眨眼就去咗另一個階段。我無啦啦就中學畢業啦，哇！一眨眼，哇！我同你做咗同學咯，一眨眼，哇！已經呢個女朋友變咗老婆咯，咁啊。係咯，一出嚟做緊嘢咯，跟住一眨眼，哇！就嚟死啦咁樣，生埋仔，哇！好人生啊，成個故事好撚正。我記得嗰陣時，我人生第一次睇 MV 喊係呢一個咯。第一個係呢個，因為我嗰陣時出咧係中學畢業啊。我記得呢個 MV，我都差唔多。零四係咧，即係睇到嗰啲同學，跟住一班去嗰啲沙灘玩啊，跟住又畢業啊，唔捨得嗰啲，跟住咧嗰啲位咧又喊，跟住又講生死嗰啲咧，跟住就哇好勁啊！我覺得呢個 MV 講呢一題咧，我第一個咧就諗到呢個 MV 咯。OK，即係五月天乾杯，我係。我第一個係諗到另一隻。另一隻，你可以陣間講嘅。陣間講啦，係咯。佢嘅歌係講乾杯咯。我哋咩時候會乾杯啊？就係離別 grad din 嗰陣啦，
或者係咯離別啦，成日都哇！我都記得嗰陣時敗走香港嗰餐飯，你係喊到撲街。哦，即係嗰啲時候，我哋係食飯又係一班麻甩佬飲大兩杯啫嗰日。係啊，或者親戚結婚。係呢啲時候嗰啲聚會，大家一齊打喜慶嘢就會乾杯咯。係啊，離別又會乾杯，佢每個階段都乾一次杯就係一個下一個索係咪？講到我都有啲眼濕濕啊！眼濕濕啊！我覺得最正係有啲彩蛋咯，我 list 咗少少，我琴晚再睇一次。睇有啲咩彩蛋啊？佢入邊即係咧，佢中學夾 band 咧，佢咪夾 band 一班 band 友嘅。佢最後再講翻個劇情啦。佢夾 band 咧，佢開頭佢哋決定個名咧，最後用咗 Soul Band，但係佢哋 band 咗一個 band 名咧叫 Mayday。哦，跟住你記唔記得佢最後嗰個情景？佢見翻啲老朋友咧，其實佢就係五月天嘅第6個人咯。即係佢放棄咗隊 band 啊！佢最後上天堂嗰陣時，佢咪同五月天乾杯嘅，嗰啲係佢中學同學嚟噶嘛。係啊，佢就係冇入咗五月天咯。嗰個 MV，佢走出去係啊，呢一個我發現咗一個彩蛋咯。即係呢一個角色係可能係五月天嘅第6個人咯。我嗰陣時睇我係冇諗過個古仔係咁咯。我琴晚睇咗一次，我就揾啲細節啊。一路我以為咧，我睇呢個 MV 都係覺得佢純粹五月天出現係客串下，係咯客串咯。係啊，但係佢哋 ban 咗 Mayday 呢一個名啊！我見到呢一個即係好似 Pixar 嗰啲咁嘅彩蛋咧。係啊。跟住佢哋應該後面正式出道用翻 Mayday 咯，但係佢哋僆仔夾 band 叫 Soul Band 咯。我揾到呢個彩蛋咯。好正喎，因為咁。所以佢係五月天第6人咯，我估佢啦。我估未證實呢一個，要問翻阿信。係啊，跟住最後同埋咩咯？佢送咗即係識女仔，佢咪俾隻狗嘅隻歌姬嘅，係 BB 歌姬嚟嘅。跟住之後佢個家人咧，隻狗會見到佢大個咗咯，即係見到隻大歌姬啊。咁正常啊，係咁拍啊。即係但係佢有連戲啊！我想講嗰啲彩蛋就係佢啲仔嗰啲都有咩㗎？佢啲仔係啊，但係佢係眨眼變大個嗰種唔好彩蛋啦，嗰種好直接呈現咗佢個仔叛逆，跟住又識咗個好老婆咁啊！你嗰個女跟咗個唔中意嘅女，所以俾人終止佢嗰啲，好撚得意！即係嗰種台式幽默係幾好睇啊！又係嗰種。即係佢一嚟又感人，又有啲台式又感人，又有笑點。哇！好正係啊，好真係好犀利，好中意個 MV 我都覺得。即係你對最後就係仲有一個位我好中意咧，就係個阿伯佢個老朋友自摸死撚咗。係啊，呢個好勁啦，好震撼啦！嗰陣時細個睇一自摸，跟住下一 part 咧就係佢車頭相咁樣咧，死撚咗！哇，好又係嗰一細個睇好衝擊啦。同埋佢有個同事啊，佢一開始入職咧有個好假嘅同事噶，跟住咧佢握手。跟住係啊，佢握手佢又唔對握手，就喺度笑，俾個 like 佢咁樣嗰啲咧。跟住佢最後佢咪做咗老臣子，跟住長期退休金，跟住唔係做咗老婆咩？嗰個唔係啊，佢有個同事係老咗噶，用翻同一個演員演，跟住個頭白晒咁樣噶。你陣間再睇一個 MV 啊，好多呢啲彩蛋睇到噶，我覺得好勁。即係佢正在係有好多呢啲嘢睇啊，我中意佢。係啊，同埋即係或者佢係簡單直接 POV 講咗成個人嘅一生，跟住你上天堂前同啲你旅程見過嘅人，跟住同佢乾一次杯，跟住你又上路咧，我覺得幾好。眼濕濕講到我都有啲勁。喂，講啊，你繼續講。好，即係其實乾杯呢隻路都補充得好好啦。多謝。我就冇咩好補充噶，跟住我另一隻都係五月天嘅，就係五月天嘅。你今日踢得唔錯，我唔夠分。係啊，你唔夠分。勁喎，今日勁。唔係，之前我咪話過咧，當我狀態唔好嗰陣時，你幫我兜底嘅。係，多謝你幫我兜底。今日狀態唔好多。到你冇狀態嗰陣時咧，我上2集咧，我係咁插鳩你咯，所以我而家我要改善，我要翻嚟救你，我而家要決定。多謝你救，多謝你。咁我另一隻都係五月天嘅 MV 咯，就係叫轉眼啊。呢個你講翻啦。呢隻咧我就喺我睇佢演唱會嗰陣時，先係第一次睇咯，跟住佢喺佢演唱會巡迴完晒之後先上嘅。然之後我中意佢嘅地方咧，佢就係用 CG 咧去做一本書，即係本書一揭嗰陣時，立體書好似啲立體書咁樣啦。跟住佢會好似兩個人由結識去到終老嘅階段咯。但係佢個畫面係好靚嘅，五月天式嘅五月天式 MV 咯，呢啲我覺得係。又係講一生嗰啲咧，嗰啲嘢咯。即係其實佢就好行噶啦，就係兩個人相識，
跟住一齊捱苦翻工，咁樣又遇到啲不如意嘅事，咁跟住其中一個又病，跟住又俾車撞，跟住個男嘅又好後悔，又係嗰啲嘢嚟㗎。但係就係畫面靚咯，我會形容為。我睇完第一個感覺啦，佢用呢個形式令我諗起 Pixar 嗰套 Up 咯。係 exactly Up 嘅頭10分鐘咯，呢個我睇完個 MV 個感覺。古仔就係好老土㗎啦，講真。係，但係好受㗎，大家都好受啊，好撚受呢啲嘢㗎，老土。即係佢有一幕好正，因為我咪話佢有紙片書咁樣嘅。其實佢轉眼咧，其實佢有啲似玩乾杯嗰種。佢乾杯我眨一眼就一下 cut shot 啊嘛。佢就揭一個書。佢咧紙片書咧就係佢掀一頁，就係人生嘅下一個階段啊。跟住佢去到第3分50秒到啦。係，即刻睇下先，3分50秒。即係我頭先咪話佢兩個係由年輕認識到老咁啦，經歷咗好多嘢啦。跟住去到佢老伴就係死嗰陣啦，本書準備揭去下一頁啦。跟住佢就壓落嚟，跟住嗰個阿伯咧就攞隻手頂住本書，唔俾佢掀落嚟。嗰種掙扎，哇，好感人啊！哇，勁啊，勁啊！呢個即係嗰啲古仔啊，用個畫面嚟表達翻嗰個唔想我老婆走嗰個感覺啊。係啊，佢仲要之後。翻書係自己翻喎，我記得佢睇。即係從來啲古仔咧，一玩老人家咧，我就眼濕濕噶啦。嗰啲咩 Coco 啊，嗰啲 Up 嗰啲咧，有 Coco 有 Up 喎，係喎。一去到啲老人家生離死別啊，哇！我就好想喊噶啦。哇！你講完呢個，我又諗翻，再睇翻4分鐘呢個啦，因為我啱啱3分50再睇啦。佢係想時光倒流翻去救佢個老婆啊嘛。靠自己個。拉翻嗰本書咯，又係用一種手法嚟話俾你聽，我想翻去上一頁嗰個回憶啊！即係佢前面就表達佢對佢老婆唔好啦，有啲劇情，跟住佢諗住翻去之前去改變翻、逆轉翻呢件事，哇！好撚正呢個 MV 真係救佢啊，對啲家人好啲啊，同佢共舞啊嗰啲咁嘅啲，即係死咗先嚟珍惜咁嗰啲啊，又係啱啊！係老掉牙，但係即係咪技術咯？我覺得呢個好睇在嗰個傳色嘅手法係啊，即係佢可以揾2個人拍嘅，但係佢用呢一個呢，又另一種哀傷，我覺得睇到係哇！真係我淨係頭嗰2隻 MV 都講到我哋眼濕濕啦，點算啊？都話擺後啲㗎啦，5月天你咁早擺呢啲，而家我又冇太啊今日，屌你唔夠瞓好易喊，你唔夠瞓好容易打喊龍。喂，係咪老表啊？喂，你廣州個表哥啊？喂，冇啊，想喺上面搞下啲小生意咁啦。而家咧就需要啲現金周轉啊。你方唔方便咧過條數去呢一個傾完嘅 PayMe 戶口嗰度？一個幾毫咧都唔成問題噶，一世人兩兄弟啊嘛，係嘛？轉個頭咧就俾個 PayMe 曲你啊。喂，搞到我線啊咁冇嘢啊喂！你講年少有為咯，嚟啊！哎呀，開咗年少有為啊！係李榮浩嘅年少有為啊！呢個我擺咗落去啦。我哋將啲感人嘅嘢擺晒喺開頭先。好啦，舊嘢擺翻後邊。呢個又係似你呢一個轉眼喎。不過佢用咗真人拍，轉眼勁啲，我覺得對比年少有為。但係年少有為，我覺得好睇在就係睇到唔出聲嘅林雪啊。係，即係林雪一出聲咧，你就記得嘅嗰個話，屌你老味嘈閪，你唔俾邊個大佬啫？嗰啲一嚟就講粗口嗰啲啊，係啊，就係冇佢把聲咧，反而睇到林雪正經做戲咧，我又覺得幾中意呢個 MV，即係睇到佢反差有種反差係啊，睇到嗰個反差感，睇到一個中年男人嗰個悲哀咧，就係佢個 MV 咧就係其實都老土嘅。講翻，但係都係嗰啲講啊。你呢個咧就係講佢即係轉眼咧就對家人唔好，跟住後悔咁樣啦。咁佢呢個咧就其實佢唔係嘅，佢係後悔冇好好對自己，反而呢個係倒翻轉嗰個感覺。我睇到啊嚇，你叫我啱啱講分別啊嘛。佢其實就係一個老闆嚟㗎啦，林雪喺個 MV 入邊嚇。我一路以為佢係司機嚟嘅添。哦係喎。哦唔係，司機係李榮浩，最後開咗係李榮浩。OK， 咁跟住佢係一個老闆，事業有成啦，大家睇到佢有個幾美好嘅家庭咁樣。咁但係呢，佢一開波個 MV 就係佢喺度自己驗眼嘅，即係就可能就係表達佢都老啦，佢個眼睇得唔係好清咁樣啦。咁跟住有一個隔離台頭呢，就好多講飛機嘅書，
跟住佢就喺度模擬喺度揸飛機咁。咁其實就係因為講佢飛機膠係講係一個飛機膠好想做飛機師咁樣嘅一個故事。但係佢咧，我插得有啲衰。係就選擇咗放棄佢嗰個理想，就走去維繫家庭。佢咁，我估跟住就反而係同轉眼係調翻轉啊！調翻轉就跟住之後咧，就自己點解我後生唔咩咧？但係因為佢有頭家，佢又行唔開，係嘛？就冇得。哇！咁講到尾，人生好似你做乜鳩嘢都會後悔咁喎，即係你為咗做乜鳩都後悔㗎，你對又後悔冇玩事業㗎，你做咗事業又冇後悔對屋企人好啊嘛，係啊，未必好似五月天嗰個江杯咁樣係好順㗎呢件事，即係。你有時你對自己好，又可能就又會對嗰啲唔好，對人哋太好咧，你又好似對自己唔係咁好咁樣。即係佢為咗家人，即係佢有頭家，佢就放棄咗做飛機師一個故事啦。咁但係中間佢又再懶線程開嘅，就係開咗個原來佢有義肢嚟嘅，即係佢係傷殘人士嚟嘅。即係佢嘅腳係愛德華力克咁樣，係即係有機械海嚟嘅。即係學我話齋，我最憎啲嘢上巴符啊。係啦，就懶線程咗咧，就講佢，即係我都係做唔到嘅，因為我本身都天生殘障，我又冇趁後生去追夢，又為咗頭家，跟住最後仲有一 part，呢一 part 係更加線程㗎啦。每個下晝就買同一盒飯盒。就去個飛機場嗰度睇人揸飛機，咁而嗰盒飯呢，佢老婆睇到嗰盒飯佢好猛嘅喎，跟住點解呢？跟住佢就最後開翻嗰條橋呢，就係懶線程啦。原來嗰盒飯呢，就係佢初戀情人開咗一個餐廳，咁佢就食嗰盒飯回憶翻當年，即係佢直頭係隱晦到係我冇得做飛機師都算啦，我娶埋呢個老婆冇得同初戀情人一齊，佢係最後有啲撲街喎，塞埋呢啲啊！塞埋呢啲嘢啊！你明唔明啊？佢係諗到乜嘢後悔嘢，我就塞晒落去。真係閉起雙眼，即係而家中意個老婆唔係初戀情人啊！眼睛張開身邊嘅水，係啊，簡直係。係啊，佢就係塞埋呢啲啊！總之你有啲咩對自己唔好嗰啲，佢就喺晒喺 MV 嗰度。OK。但係有咩計啫？我中年男人啦，而家我就悲哀啦。我而家為咗頭家。係嘛？我有仔有女咁樣，我忍啦咁樣算啦，咁樣做落去啦。有啲鳩喎，即係嗱，佢工作又唔係自己中意嘅，老婆又唔係自己中意嘅。唔係，佢應該係中意老婆嘅，但係佢自己到一個位，即係你馬佬好衰噶嘛，到一個位又開始後悔呢樣後悔嗰樣。唉，點解僆仔唔好啲咁樣？僆仔唔做好啲自己，可能又唔係咁樣咧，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噶嘛？即係就食中呢啲咁嘅男人心態咯。呢個 MV 佢又係嗰種沒有如果嗰種。假如沒有如果嗰種橋咯，又咁講，佢依家佢又其實過得安穩嘅。係咯，佢又覺得安穩啦，無病呻吟，無病呻吟呢個 MV。第三個人睇佢又覺得佢其實都佢算一個圓滿嘅，但係佢又想講佢圓滿背後咧，其實佢係忍咗好多嘢嘅。佢忍咗放棄夢想，佢忍咗唔同初戀情人一齊，佢為咗頭家個老婆發脾氣咧，佢都。唉，算啦，我忍咗佢啦，咁即係佢係俾咗呢啲無病呻吟，冇 feel。我又唔覺得佢冇病呻吟，我唔同意嘅，即係都係嗰句我哋頭先講個 point 咯，就係你有時對人太好，你好似辜負咗自己。你對自己太好，其實你同時間又辜負人，咁嗰種掙扎位佢又拍咗俾你睇咯，我覺得係有少少咯。呢就同你五月天嗰個有啲似咯，你講完我又覺得，但係五月天就係另一邊咯。後悔晒，無病呻吟，無病呻吟，無病呻吟啊！係咯，呢一個咯。你本來講我都覺得對佢有啲好感啊！你而家一詳細解釋之後咧，我就對呢個 MV 唔拉啊！我就係到去到義肢嗰度咧，我就開始有啲唔中意啊！就係佢夾硬呢啲煽情嘢落咯。琴晚睇多一次，我又覺得，因為我自從有 Spotify 之後咧，我唔係好聽歌，我唔係好睇 MV 啦，已經。我係聽歌嘅啫。總之我係冇睇過啲 MV，跟住有一次我唱 K 想唱咧，我先至第一次睇到 MV。哦，係啊，通常我哋咧睇好多 MV 都係因為唱 K。哇，原來啲 MV 咁好睇㗎！跟住阿林雪又做得幾好喎。即係李榮浩呢個就揾咗林雪啦。其實嗰期嗰啲 MV 咧，佢哋都好中意揾啲香港明星嚟做咯。我覺得曹格有個 MV 又係揾咗曾志偉嚟拍咯。又話因為曹格啊，佢做導演啊嘛，跟住佢係完全唔知想拍乜鳩，跟住唉算啦，曾志偉發脾氣啦，就咁坐喺度影住佢一鏡咁樣自己一個人戲咁樣。影到佢喊咯，即係曾志偉就咁坐喺度諗嘢，哇，好勁，諗到喊咯。你又可以陣間睇下呢個 MV 都幾出名。曾志偉本身都演戲都勁嘅，我覺得。嗰期又係五月天咧，又係環顧嗰隻碟咧，又係揾咗阿梁家輝嚟做主角啦。唔知你有冇？哦，記得嘅，即係嗰期呢個啲 MV 又係好多香港
嗰啲影帝去做啦，總之就係林雪係咪影帝啊？林雪唔算啦。林雪甘草影帝啦叫做。但係林雪嗰個 MV 佢做得幾好嘅，我覺得即係嘅，佢演得唔錯嘅。即係我哋從來都冇對阿林雪嘅演技有啲咩期待嘅，佢嗰下係有得發揮嘅。係啊，出嚟搞笑就得㗎，但係佢發揮到我呢個係我對呢個 MV 最大嘅驚喜咯。但係佢嬲尾煽情嗰啲我都覺得係有啲懶賣狗血嘅，呢個 MV 係。有啲就係爛咗少少味。到我啦，我哋啲狗血嘢擺晒喺開頭啦，不如就冇狗血嘢㗎啦嘛，其實冇㗎啦。喂，我嚟緊呢隻咯，嘔晒啦嘛。呢隻係我要推介嘅係 Mr. Children 啊，係日本嘅 band 嚟嘅，唔狗血啊呢個。點讀啊？呢個叫 Kuromi 啊，係咪叫？唔係 Kurumi。咩啊？寫啊點讀啊？你俾 AI 讀啦。喂，屌你唔係有 N 2嘅咩？唔係 Kurami 係嘛？我唔係好記得晒。係 Kurami 係嘛 ？Kurami 點解啊？知喎點解啊？糊塗喎。糊塗 OK 係啊，糊塗有 feel。咁呢隻歌我點解咁中意咧？我首先講我第一次睇係幾時啦？呢隻歌咧係我升 A level 嗰陣時咧，我個班主任當住全班嘅面前咧，開住個 projector， 跟住就全班就咁播呢個 MV 俾我哋睇一次咁咯。哇正喎！有冇 feel？我以前都有做 projector 嘅，我哋嗰陣時，不過呢個題外話嘅，我 projector 咧係我哋自己開，我哋係播我哋中意睇嗰啲。係我播 AKB 嘅 Healthy Rotation 咯，你好震撼㗎呢個 MV， 如果喺個班房度播，係啊。我哋播呢個監獄套咯嗰陣時係。我都有播監獄套播晒咯，都播晒咯嗰陣時，逼大家睇。點解你阿 Sir 會播呢個咧？呢個正喎。我唔記得佢點解播啦，但係佢應該係有啲人生嘅意義想話俾我哋聽。係咯。嗰陣時我哋 A level 咧有一科就叫中國語文及文化啦，佢係講啲哲學嘢嘅。即係阿雀仔嗰科嘅，佢係有啲涉及人生的意義咁啊。然後佢就用呢隻歌嚟同我哋講人生的意義咯。咁個 MV 係講咩咧？其實佢個 MV 咧個主角係一個阿伯嚟嘅，一把年紀啦。跟住有一日喺條街度喺個櫥櫃入邊見到個吉他，跟住忽然間諗翻起，其實我想夾 band 嘅喎。其實我唔想陪老婆喎。其實佢人生嘅最大，好似年少有為咁咯。佢人生嘅最大嘅志願，原來就係做音樂咯。同埋學你話齋，好似頭先你五月天，你咪話佢有個彩蛋咧。佢以前諗 band 名咧就查一個五月天。然之後佢呢個咧都有同樣嘅 concept 咧，就係佢諗隊 band 叫咩名？查咗 Mr. Children。佢查咗 Mr. Children， 而佢嗰隊 band 就叫 Mr. Adult， 即係成人啊。跟住佢每日就係翻工放工陪老婆，佢就好唔撚開心，直頭飲恨啊！佢對佢人生飲恨，跟住佢就去咗嗰個櫥櫃嗰間鋪頭度買咗啲吉他，跟住燃點翻起佢想夾 band 呢團火，然之後佢就揾翻佢以前嗰啲老 best 啊，即係例如好似少林足球揾隊友嗰個感覺。Exactly，好似我咁樣，忽然間有一日揾翻盧盧路，跟住盧盧路喺個壽司店度。聽到我彈吉他，跟住佢又睇到我喊喎，跟住你又 join 埋播翻嗰段 podcast 我聽嗰個精華。但我好多年冇再做啦，突然間你揾翻我綠絲帶咁樣，肥咗好多咁樣，跟住揾翻龍區，跟住龍區又可能去咗揸巴士，跟住另外揾阿 Kelvin 去咗做地盤，跟住我就逐個揾阿佐治哥，佐治哥黑緊食，我哋個個都黑實，個個都冇做翻本行，跟住我哋個個都執翻起呢團火，我哋一齊夾 band 啦！哇，嗰種人生嗰種中年危機。少林足球啊！之後再重拾翻年輕嗰種熱血咯，呢隻歌係睇得到。係啊！我好中意呢隻，我都覺得。我第一次睇啊！你今日俾我睇，點解我細個冇睇過啲咁正嘅嘢？今日先睇到。你呢個日本，你自稱日本係喎，唔係我細個有睇日本嘅 MV， 但係我冇。你就係睇日本妹咯。冇乜睇 Mr. Children 咯，我睇 Green 咯，我中意睇同埋 Funky Monkey Baby 咯，佢都有呢啲情節嘅，又係嗰啲。年少唔追夢，日本都好興呢啲橋段㗎，呢啲真係好多呢啲㗎，係啊！但係我就係 miss 咗呢個咁好睇，我今日就睇到啦。即係佢最正係一班佬跟住再出去夾 band，佢 MV 去到後尾咧，佢有個彩蛋嘅，係個主唱執咗佢嗰張紙，見到查咗嗰個 Mr. Children， 跟住就係 Mr. Children 就用咗呢個名啦。結成嗰一日啊嘛，係啊，即係呢班老人家啟發咗佢嘅。我覺得係打破咗第三面牆咯。係，即係現實中嘅 Mr. Children 就係執咗佢張紙咁，呢個講古仔嘅，我覺得好撚正。乾杯見翻五月天嗰啲 feel 咯，佢嘅出場係 exactly 咯，
係幾正呢個？係咪正過年少有為先就咁睇落？正好多啦呢個，完全唔係嗰回事啦。年少有為，年少有為係你有夢不敢追。因為唔好講有夢不敢追啦，佢有啲負擔之下佢追唔到啦，殘酷啦。年少有為就一路喺度後悔咯，而呢一隻唔係年少有為，年少有為殘酷嘅。老實講，有時有啲嘢唔係話你想做就真係做到嘅。我幫翻你 MV 包翻少少先，即係真係有生活壓力噶嘛。咁有啲嘢唔係人人都心想事成噶嘛。而佢呢隻係真係豁出去做啦，唔好覺得老啦。一班逆流大叔啊嘛，係咪嗰套戲類似呢啲嘢咯？係啊，好興呢啲嘅呢啲橋，一定 OK 嘅。即係4師弟5師弟咁樣，大家一齊隻眼睛着翻火咁樣。老年人嘅熱血嗰啲，好似台灣有一套戲係咩？一班阿叔啊，環島遊啊，機車環島遊。冇睇啊！冇咗先去環島遊。係啊，類似呢啲咁嘅情節係好受落嘅呢啲。即係你未到嗰個年紀睇，你又會代入到；到咗嗰個年紀睇，你又可以代入到嗰啲勁法嚟嘅呢啲係。即係幾時冇乜門檻嘅，幾時睇都啱用啊！呢啲 MV 係。好，到你開嚟見我下一隻煽情嘢啦，我又嚟一個。仲有煽情嘅，我冇啦。我知有啲全部都唔係好煽情嘅。我知有啲 happy 嘅，我知有啲都係。半 happy 半煽情咯，我呢個浪漫嘢咯，我覺得呢個係我入邊揀最浪漫嗰個咯，我覺得係。係乜嘢？就係陳奕迅嘅《我們萬歲》。呢隻我都想揀㗎。一齊講。佢又係咪一鏡到尾㗎？好似唔係。唔係一鏡到尾。但係佢個古仔好簡單㗎嘛。個古仔好簡單啫，就係講應該係佘詩曼個老婆嚟嘅，佘詩曼係失咗憶嘅，跟住之後咧，Eason咧就咁攞嗰啲舊相啊、舊片啊，跟住諗住幫佢試下喚醒嗰啲記憶咁，咁跟住個對面咧就係一張台咁樣，一時影下 Eason 點樣做嗰啲回憶俾佢，一時候就係因為佢做乜嘢個佘詩曼都係呆咗咁，因為記唔翻起啦，完完全全嚇，即係唔知點解佢失咗憶啦，冇講原因咁樣，跟住就又會睇到咧兩個好襟睇嘅 MV 咧，就係佘詩曼超靚啦，超靚，佢靚過拍劇嘅，唔知點解呢個 MV 勁靚嘅。唔係佢拍劇都靚嘅，唔知啊，我都靚嘅，佢咁老嚟講都幾靚。TVB 啲 cam 渣流餐啫，可能係。係啊，係。總之大家我講點靚法咧，就係你睇翻3分30秒超靚。好。你 cap 低呢個呢個位啊，同埋睇到 Eason 幾好識做戲，有時對眼咧。係咯，即係佢有時 Eason 發脾氣嗰種感覺咧，即係 feel 到佢，哇！真係猛整㗎喎。唔係佢嗰種點啊？佢嗰啲眼咧，嗰種失望啊，嗰種灰啊，嗰啲咧，佢個眼幾做到啊！我睇呢個 MV 睇陳奕迅做戲。其實我哋揾集都要想講下，其實 Eason 嘅電影其實係正。係啊，我成日都覺得佢做戲係好睇嘅，即係佢以前拍《神經俠侶》啊嗰啲咧，即係佢喺唱歌入邊係可以融入到好多感情入邊嗰個。係啊。然後佢可以將呢種技巧喺拍戲嗰陣時都展現到出嚟。定還是佢本身好識做戲，所以佢唱歌好有感情啊？佢好識運用到佢種感情嗰種力量咯。係啲人哋成日話佢唱歌好似講咗個古仔出嚟㗎嘛，嗰種感染力啊嘛，成日話佢把聲有。咁你個情感要好叻，好識幾時用咩情感。咁你演員咪就係呢啲人咯。所以佢咪同時一個勁唱歌嘅人做戲。我哋亦都我唔敢講佢做戲超好睇啦，但係我覺得佢係幾識做戲咯。低估咗佢演技嘅一個歌手咯，我覺得佢係。不過我有 bias，佢做乜我都覺得好嘅，首先。係嘅。即係幫佢回復幾下，頭先講啦，即係睇到佢好灰啊，跟住佢猛震啊，跟住佘詩曼最後點樣用翻佢啲橋變魔術氹翻佢啊，係啊，正啊，好浪漫啊。跟住 Eason 咧嗰種飲住杯酒，跟住之後。都老懷安慰笑一笑嗰啲笑容咧，跟住係即係幾嗰種老夫老妻嗰啲甜味喺嗰度咯，睇到嗰種浪漫喺嗰度咯，係啊，最後兩個喺度挨喺度睇電視啊嗰啲咁樣嗰啲 feel 係幾正嘅 MV。佢嗰種正又係 POV 嗰種震撼力咯。一轉眼你老婆係佘詩曼係嘛？嗰個震撼力。嗰種係第一視覺去望。喺阿佘詩曼嗰個視點同埋第一視覺喺 Eason 嗰個視點，令你代入到個 MV 咯。係啊，即係 Eason 啲 MV 唔係個個好睇。係啊，但係呢個係因為我都有諗過咧，係幾中意啊。揀唔揀 Eason 咧？跟住我最後係一隻都冇塞到。佢唔係咁多 MV 好睇嘅，佢個 MV 都係影佢唱住歌咁樣嘅啫。咪一絲不掛嗰啲幾正咯，沙畫。沙畫嗰個咯，嗰個係技術上好睇，但係我唔係好識講嗰啲就係啊。我比較中意嗰啲有劇情嗰啲 MV，我會。我都中意啊！我都中意。易講啲咯，係啊，嗰啲技術 MV 唔知啊，我唔係咁叻講。好啊，
另一個係呢個應該你都中意啊，係嘛？係咩啊？呢個最後派對咯，你都成日唱。我好中意啊！呢個係最後派對又係講生死嘅 MV 嘅呢個係。不過呢個講生死咧，有個彩蛋咧，即係最後派對佢正嘅地方。首先個古仔就係講阿 Eason 死撚咗啦，跟住佢回魂翻嚟探。未死撚咗，未死咩？我睇啦，可能你死咗。我覺得唔係，我覺得係生前佢知道佢有事啊。係，即係可能醫生同佢講佢要走。係啊！屌記錯。因為你見到班 friend 全部好撚沉重過嚟咧，跟住開頭佢未嚟之前咧，嗰種兄弟情飲悶酒咁樣嘅。係啊，即係你每個男人你都肯定代入到，你就係 Eason，或者你係梁漢文咁咯，或者你係阿 Y。係啊，是但一個喺入邊啊，蘇永康啊咁樣，房祖名啊嗰啲咁樣。佢哋啲兄弟係每個人都唔同性格，跟住做唔同嘅嘢，都好代入到我哋成班男人嗰種。你係咯，你可能係梁漢文咁。你係嗰梯係啊，即係好撚正，即係啲阿 Eason 喺度懶搞笑，跟住阿梁漢文又屌咁樣，即係佢就知道佢就係死嗰種唔開心又屌嗰種發泄咧，哇好撚正！咪就係應翻佢嘅歌詞咯。就係紀念我過去為人如此風趣喎，切勿流眼淚。即係我就係知我走。喂，唱完未啊？我講緊嘢啊。OK， 即係好撚正喎，真係。最後即係佢最後同啲 friend 走，跟住佢要食一餐啦，道別啦，跟住啲 friend 醒翻，哎呀，佢真係走咗啦，跟住全部喺個台度喊啊，佢老婆點着嗰支蠟燭咯，係啊，即係就係陳奕迅演翻自己，跟住全部人演翻自己俾你睇一個 MV 咯。係咪因為我同你唱 K 我點即係你知㗎？應該唔係，我本身都識啦，你點會唔識啊？你中學都睇唔。但係你又知我成日點呢一隻嘅？有，我哋有唱過 K 都係點呢啲嘅。我都唔記得咗啊，因為即係簡單直接啊，就係話俾你聽，你生前你點樣就係其實你就同班 friend 食飯咯，但係你係可以選擇係。好悲傷嘅離別，但係陳奕迅呢個人咧，其實佢就係話㗎呢個 MV。係咩？係啊，你講埋先。有邊個啊？你講埋先。係咪你想講謝霆鋒本身有拍？你講埋頭先嗰句，你頭先講埋嗰句，我再入我剪翻。你未講完。OK。你頭先咪就係講陳奕迅呢個人設咯，佢好表達到咯，就係你係可以呢餐飯食得好唔開心㗎，但係陳奕迅就係出嚟扮鬼扮馬，我明知自己要離開呢班人，離開呢班佢嘅好朋友。佢都要搞笑俾你睇，都係喊添想，係搞笑一次俾你睇。哇！講嘅 MV 真係好易喊，講到喊嘅。唔係呢隻我以前都睇到喊嘅。係啊，呢個。同埋佢有個彩蛋嘅，我而家講啦，趁你喊嗰陣。仆街，你冇錄落去啊？錄啊！佢咧有個彩蛋咧，就係佢成班兄弟啦，有梁漢文啦。又話咩啊？係唔記得咗，有梁漢文啦，有蘇永康啦，有黃偉文啦。跟住其實佢仲有個兄弟係謝霆鋒啊。但係因為佢嗰陣時，因為佢哋頭先講個彩蛋咯，呢個就係。係啊，因為佢好似話佢拍咗嘅，其實謝霆鋒有。但真係未喊完啊！唉，屌你嘅，真係先。即係謝霆鋒同佢係好撚兄弟嚟㗎嘛，又係。但係因為佢哋英皇唔俾佢出鏡，所以佢冇出現到咯。呢個真係一個遺憾嚟嘅。跟住你唔知你記唔記得有一年咧，佢演唱會啊 ，Eason 生日，跟住成班兄弟上去同阿 Eason 慶祝咧，又係最後派對呢班人咯，跟住有埋謝霆鋒咯，唔知你有冇印象？哦，係咪嗰啲咩 Eric Kwok 剪嗰啲啊？唔係 Eason 演唱會 ，Eason 邊一場啊？13年嗰個 Eason 生日嗰場係咩？跟住佢encore 嗰陣時係成班兄弟俾驚喜阿 Eason，跟住一齊上晒台啊嘛，就唱呢隻。我唔記得咗唱邊隻啦，但係有埋謝霆鋒咯。哦 ，OK， 即係觀眾形式上就可以啦。嘉賓形式，始終佢唔同公司係嘛？嘉賓形式，梁康人民同佢啲公司嗰陣時因為我唔知啊，所以佢可以知佢哋啲啊，唔知啊，唔熟啊。但係正啊。咁但係點解會夾硬房祖名嘅？佢哋識㗎，我唔識。房祖名應該識㗎係嘛？唔識都唔會嗌啦係嘛？真係唔知啊！我都唔知佢啲關係好鬼混。即係我同你唔會無啦啦多一個阿茂喺度㗎嘛？應該死嗰日都唔會㗎。唔係，我覺得唯一就係房祖名好怪咯。其他嗰啲音樂人咧，我都好似明。唔似會熟啊係嘛？房祖名係咯，好似唔知啊，可能佢哋本身好 friend 咯，唔係好熟佢哋啊。唉，屌，撲街講落下。好正啊個 MV！每個人都即係每個兄弟都有唔同性格咁樣，哇！喺最後佢好似送別會咁樣，每個人都
又講又笑，跟住又要送別佢。你喪禮嗰陣用呢隻歌咯，應該都會用。我哋呢代好多人喪禮會用呢隻歌咯，即係唔再係破地獄嗰啲咯，我估。同埋我喪禮應該會都會播傾傾完，播足72個鐘啊嘛。有冇咁誇張啊，大哥？唔使啊嘛，紋個身咪算咯，使乜交多啲嘢啊？唔好啦，播呢隻算啦，唔好紋身有啲鉗，唔好搞啲家屬啦，好唔好啊？紋身有啲鉗喎，紋身啦，紋自己呢隻嘢落去咯，係啊。仲有冇嘢補充啊？呢個冇啦，都喊埋啦，仲可以補充咩我？係煽情嘅嘢就差唔多冇晒㗎啦，我唔好再講啦，大佬煽情都夠啦我。喂，成個鐘我想分兩集啊！喂，好啊，分兩集啊！唉，好啦。而家香港經濟低迷，苦海求天，我個心情都而家好肉酸㗎我。買翻版 VCD 又俾人拉，我又失業。阿沙律又話要嚟到飛我嘅時間，我死啊我！阿師兄你又唔使死嘅，若然你係有心事嘅，就不如寫上嚟福傾 U 嘅投稿信箱一齊傾下咯。投稿嗰條 link 咧喺我哋嘅 IG 入面嗰個 link tree 嗰度咧就可以揾到噶啦。咁啊，踴躍投稿啊！